大家好，我今日係第2次拍片啦。我喺幾個鐘頭之前上傳咗一篇作品啦，我而家呢就要上載第3篇作文啦。作品今次要打嘅係殘暴之路，外掛打殘暴之路。今次呢，我用咗更為恐怖嘅修改手段。而家呢，我右邊嗰隻三太呢，就係戰友，睇下佢嘅攻擊力係6位數字嘅999999，多咗我平時用嘅東海龍王多咗1個位值嘅。而我之前一套即係幾個鐘頭前發布嗰一套呢，就話用嗰隻三太第2隻嘅。今次呢，你睇下呢個過咗6位數字㗎啦，都6位數字。我係5位數字改㗎嘛，而家盡犀利啦，6位數字添喎，係6萬幾嘅。跟住之後呢，而家呢，就因為頭嗰4關太容易，所以我直接想 skip 咗嗰個第5關。我之前用外掛打過呢，我改成5位數字呢，跟住結果喺第12 round 俾人秒咗，原來佢係1000萬喎。咁我而家用100萬咁樣攻擊，我唔知佢應該會唔會成功啦。不過而家呢，就已經開始轉緊啦，就等大家睇下今次嘅恐怖之處。平時我係要秒2下嘅，不過而家秒1下就得啦。我冇記錯的話呢，係100萬經驗㗎嗰兩隻嘢。今次應該可以通過殘暴之路啦。哇！好驚啊！今次過唔過到呢？因為我前幾次都過唔到㗎。咦？原來佢要轉，喂！佢轉走晒我啲木火珠喎。我點打落去啊？喂！佢哋轉走晒我啲珠嚟做咩啫？希望今次可以直接通關啦。我可以攞到最新一批嘅獎賞。唔知有啲咩呢？我都未過到12關，12關就有獎賞。咦？竟然咁都過到左邊嗰隻蜥蜴戰士喎？幾時有3 combo 㗎？哇！過埋呢關就要打我一直好棘手打唔贏嗰個卡關啦，好驚啊！今鋪哇！好驚啊！好驚啊！我轉，佢應唔知破唔破到佢防呢？我感覺上係應該破到㗎，竟然破唔到佢防喎！哇！佢扣咗少少就係咁，今鋪實贏啦，係咪啊？唔知打唔打得贏呢？真係好緊張咯！每次扣我少少，咁樣扣落去。召喚佢哋出嚟。好，今次要打到你片甲不留啦！扣我少少，扣我好少啫喎！而家我係2、4、6、7位數。哇！回復力盡變態，睇唔睇到啊？頭先佢防禦力實在太高啦，開咗外掛都好難打喎。要再加多1個位先得，不過呢，咁樣做呢，可能就真係會俾人鎖㗎啦。頭先我都爭少少俾人鎖咗啦。
掛住錄片啊，爭少少俾人鎖咗都唔知啊。好啦，而家殺埋左右兩隻就得啦。呢兩隻而家好廢啫，廢柴兩隻。等我睇下我點樣秒殺佢哋啦。哇！999999，大膽創新嘅外掛手段，唔知會唔會俾人封鎖，都未試過。俾人封帳號好傷心啊！因為我儲咗好多粒魔法石，準備打打4封地獄級㗎嘛。好啦，秒到佢啦，今鋪好嘢，好開心啊！一路打贏咗12關啦，真係我可以攞到獎賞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都未試過打㗎，我會好小心咁樣打啦。我從來都未試過突破第12關㗎。之前有幾次因為打唔贏，俾人警告咗。哇！佢有冇特殊技能呢？要睇清楚啲先。冇就梗係輕鬆啦，咁簡單就可以打到佢。好啦，哇！一招秒，實在太好玩啦！好驚啊！係乜嘢嚟嘅呢？睇下先，風化石係嘛？簡單啦。去，一招秒你哋啊！哇！早少少開外掛，可以打埋5封毒活龍添啊！越戰越強，好驚啊！點算呢？咁就當然係照用技啦，秒殺佢啊！呢個好似係不幸的鬼戰士係咪叫做？哇！固定扣血80%，我未驚過。嘿，咁樣就，直接秒殺。睇下咩嚟嘅先。哇！呢個難搞，5屬盾，好難㗎。因為太甩機啦，所以好難轉到5屬出嚟。我要度下點樣，我都要諗一下點樣先可以轉到5屬出嚟。應該喺左側面開始諗起，用咗6。呢個吊喺呢度先，佢都唔會殺咗我嘅。呢個吊嚟呢度，咁樣。呢個吊嚟呢度，好啦。諗到啦，會俾人扣少少血嘅，不過冇乜所謂，咁樣就可以一定砌到5屬出嚟啦。打橫咁樣擺，哇！然後漏咗個火珠喺度，好啦，全行都喺齊度啦，我仲要加多一個，咁樣先顯得靚啲啊嘛。好啦，而家由左向右咁樣過，哇！6屬聖珠都喺齊度，太靚啦！直接秒殺，不枉我嘥咗咁多 battle 去砌呢個隊出嚟。嗱，呢個係山羊公，頭先爭少少講咗白羊公添。白羊公火係波比啊嘛，都係有隻羊喺度，好可以直接秒殺，應該係啦，直接秒殺咗。Warning， 哇，好緊張啊！我第一次試過打呢個咋，咩嚟㗎？火屬性以外嘅攻擊啊，
咁我都要儲少少火珠啦，儲少少就得㗎啦。可能我今鋪直接秒殺到佢添啊！哇，秒殺！拜拜。